月令體職業四副位啊，好係雜氣比較多，所以變得咧佢嘅技能比較多啲，性質比較多啲，想法比較多啲。俗話有得講噶嘛，技多不壓身。我都係上一份工打到死，但係成日都遇唔到。就係因為你雙官格啊嘛，轉下先啦。比劫咧就即係同我嘅五行啦，成日中意一大班人、一群人去做嘢。比劫嘅月令的話咧，都會係一啲古代嚟講咧係百雙刃刀嚟嘅，好就幫手，唔好就捅你一刀。仲有一樣嘢好緊要。我一直都好想人教人八字嘅，因為好多人嗰啲八字咧都冇運行，財運唔好，事唔好，發揮唔到好嘅八字表現咯。你知道自己命盤的話咧，就可以發揮得好好，工作可以表現得好好，財運可以改善得好好。所以我好想開呢個今次八字公開課咧，教識更加多人去知道八字，知道自己嘅八字嘅優點同埋缺點，知己知彼，百戰百勝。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我哋嘅頻道。然之後好多人咧留言俾我哋話好中意我哋嘅職場系列，但係覺得咧師傅淨係講咗三大方向，未聽夠，未聽爽啊！所以希望師傅咧今一期咧講多啲關於職場上面啲嘢咯。今日我再教大家一個睇命嘅方法，就係月令體職業。哦，月令即係我搶答一下先。你又識？好簡單啫。嗱，大家都知日元喺邊啦，係咪？個日柱度咧啊，咁咧日柱隔離嗰條咧，左邊嗰條咧就叫月柱。咁月柱上面嘅叫月幹，下面嗰個月支咧就叫月令。咁點解佢唔叫月支，要叫月令咧？因為月令嗰個令字咧，令到個日元咧個性格上啊、職業上啊主導咗佢啊，係啊，就係所以個月令啊，好似好勁啊嘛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即係成四條柱入邊啦，最勁嘅就係呢個。係啦，所以月令咧係個八字裏邊咧嘅 CEO 嚟嘅。三命通會咧裏邊講過，大凡看命，先看月支，方看其他。月令為命也。月令咧本質上咧係對月份咧係一種劃分嚟嘅。佢就代表着呢個季節嘅更替啊嘛，係咪先？我人月就1月咯，卯月就2月咯，咁啊所以咧呢個就係月令啦。呢種係一個年柱、日柱、時柱都冇得代替嘅一個月份嚟嘅，所以叫為月令啦。即係月份係對我哋影響係最大。係啊。因為你年係一個太大嘅年太大啦，嗱，即係因為其實係時又太細。你年同年之間個變化唔會好大，你日同日之間咧，佢嘅對你嘅影響時間又太短。但係月份咧，你每個月份佢個溫度啊、個乾濕嘅季節啊都會唔同，對你嘅影響就係四季啊咁啊明顯。大家都唔係好明白的話咧，嗱我舉個例，例如你水命人，壬水又好，癸水又好。如果你又係生長喺夏天嘅，巳午未月，即係巳嘅月令啦，午嘅月令啦，未嘅月令啦。如果呢啲火咁重嘅時間，你個水咪俾夏天蒸發咗咯，咁令到你個運程嚟到同埋運氣咧，亦都會有相對上唔同嘅影響咯。春天嘅時候會比較滋潤啲咯，夏天咪比較燥啲咯，秋天咪比較有啲滋潤咯。因為秋天乾燥嘛，係唔怕嘅，因為你水命人有滋潤啊嘛。冬天就好啦，凍啲咯，寒啲咯。咁如果你話水命人又冬天出世係寒得你個八字有火的話咧，咁就 very good 咯，平衡咗咯。明白啦。仲有一樣嘢好緊要，係月令仲係大運嘅源頭添喎。因為陣時我哋起盤，男命起盤同埋女命起盤，男命有順行同逆行啦，點都好，因為事關月令咧，我哋定咗嗰個月，就跟住咧個大運咧就點排落去，就跟住每一個月份排落去咯。所以咧月令咧就會影響我哋個運程啦。頭先好似你所講，喂個季節啊嘛，好似人一棵植物咁樣。咁呢棵植物喺邊個月出世，係跟住就係邊啲季節就喺度行啦，係咪先？總結嚟講咧，月令嘅能量咧係全個命局最大嘅核心。月令咧會令到日主咧個關鍵嘅焦點啊，表達咗係日主嘅理想啦、慾望啦、追求啦，同埋整個八字嘅核心啊，所以影響你呢一生嘅命運。即係決定咗我先天嘅體質又好啦，性格又好啦，都係由呢個去決定嘅。月係啦，係呢個月決定咗啦。因為決定咗譬如你係一棵梅花嚟嘅，咁你係夏天出世，咧，跟住你經歷呢個秋天，又經歷個冬天，冬天就可以生長開花啦，咁咯。咁若然你係冬天出世，呢個種子喺冬天出世梅花嘅種子，咁你要經過春天、夏秋，時間咪長好多咯。咁你要耐啲先至好運咯，就係咁解咯。
佢不單止係決定你先天，連後天個大運都影響好大。係啊，所以月令個影響性係好大。係嘅。都係從月令可以睇得出嚟。係啊。打個比方啦，比如話我就講我自己啦，咁我月令係個食神嚟嘅，咁我可能我就係好想誒賺到錢可以去食啊、去玩啊、去嘆啊。即係舒服一下咯。係啊，佢點都好，佢個冇日元啊嘛，冇日元係陽日元，佢係比較上中意做嘢同埋俾心機做嘢。但係月令咧係食神嘅，咁令到佢會比較上都會幾辛苦都好，都會享樂嘅。咁我哋講翻我哋嘅職業啦，我哋講完我哋嘅月令咁重要啦，咁對我哋嘅職業要點樣睇咧？係啦，嗱，我哋睇職業咧，始終都要睇翻十神。單從月令嘅四季啦，或者甚至乎12個地支咧，都冇咁明顯同埋冇咁清晰嘅。月令咧對翻個日元咧有5種關係嘅。咁我先講第一種啦，係講官殺星先。官殺掌權啊嘛，因為官殺係克我嘅五行啊嘛，即是代表月令咧係克日主個五行咯。官殺咧代表一種行動力啊，或者係殺傷力啊，或者甚至乎一個決斷力嘅。所以做得官殺星的話咧，佢係會比較上對外多啲。走動性多啲，甚至乎喜歡弄權或者權力嘅人。即係我理解咧就係武職咯。係啊，武咯。所以古代嚟講咧，官殺咧係武官嚟嘅。武官。係啊，即係比較係有規律，即係有規則去束縛自己或者束縛人哋。係啦，係啊，警察啦，警察啦，要一啲規律性嘅人啦，或者執行力嘅人啦，咁錯中咯。所以變咗官殺星係克我自己五行的話咧，佢嘅行動力同埋判斷力同埋決斷力咧都會強啲，尤其是都會快啲添啊。所以聽起身做公務員係一個好好嘅選擇。公務員睇下邊一類啦。如果係文職嗰方面咧，就唔係官殺星咯，係屬於武官嗰精，武職嗰啲對外嗰啲就係官殺。第二種咧就印門護體啊，印門就護體就意思即係身外嘅五行。係身外五行。即係例如我係金命人咁啊，月令係土，咁啊就係身我咯。咁啊呢啲叫印星啦。印星對於即係吸收知識同埋係學習咧係好有興趣。嗱呢一類人咧，大多數係一啲教育界啊、知識分子啊、書卷味多啊嘅人嚟嘅。咁我知道啦。比如話正印有正印偏印啦，正印即係學習正統嗰啲知識，比如話我哋語文、數學、英語嗰啲咯。然之後偏印咧就可以可能話比較偏門少少啦，比如玄學啊，或者係嗰啲冷門啲嘅嘢咯。係啦，所以正偏印都好啦。咁我食咗屬於人身外嘅五行，所以俾咗學習啊，甚至乎文昌啊、讀書啊、求知欲都特別強啲嘅。好似嗰啲大學教授啦，係啦，所以工作上係老師㗎，傾向嗰啲啊，或者甚至乎公司嘅寫字樓嘅文職文員咯。其實命理師係咪都屬於呢一塊？係啊，都係研究嘅，都係研究一種係啊，因為想命理師。命理師真係要學好多嘢㗎。係啊，師傅都讀咗好多滴天水㗎，之前講咗咁多。好啦，跟住講第三種咯喎，係日主克月令嘅，就係財星在握啊。佢話財星，喂，即係我克嘅嘢，梗係我要立嘅嘢啦。所以我咪有種叫財星在握咯。財星呢一種人咧，就比較上金錢上會比較注重多啲嘅，所以咧佢嗰種鬥心啊、爭取心啊，甚至乎求財欲咧都會強啲嘅。所以呢一類人咧，大多數會係地產經紀、保險經紀，甚至乎會做生意添啊！即係佢對錢會比較敏感咯，緊張，唔止敏感啊，緊張係想揾多啲錢，係因為財星係我克嘅五行啊嘛。喂，我要揾多啲錢，揾多啲錢，會跑數多啲啊，佣金咯，做老細咯，係啊，呢一啲嘅命格裏邊咧，會金錢上會注重好多嘅。例如係我日元係火嘅，火克金嘅，咁啊咪即係財星咯。好似你係土命人。我克嘅月令係水，咁咪嚟錢咯。所以咧，如果日元係木咧，你月令係土，你都係財星。如果你係金，咁啊你嘅月令係木，咁咪就係財星咯。啱啊。係啊，如果你嘅日元係水，咁啊你嘅月令係火，咁咪就財星咯。啱咯。即係我克嘅。係啦，冚唪唥都係。係，冚唪唥都係。好啦，跟住講第四種啦。係啦。第四種就係我身嘅月令啦。咁我哋食傷啦。咪食傷啦，食傷啦，好似呢位施主啊。呢位係食神，呢位係傷官，係啦，咁啊，好似呢兩位係土命人，我身嘅五行係金咯，金就係新月或者酉月咯，咁啊，所以土命人呢個係新月出世，呢個係酉月出世咯，呢個係食神，呢個咪傷官咯。哇，咁都俾你反推得到，師傅計到好快喎。其實唔係因為嗰個地支代表咗嗰個月份，
所以咧係月令咧係食傷發功咯。食傷發功意思即係嗰個我嘅日元係新嘅引擎咧，對於演藝啊、自媒體啊、或者講嘢工作啊，即係都係面對個鏡頭嗰啲。係啊。咁師傅我要考下你啦。咁啊，既然我哋係食傷，其實係一類啦，但係因為細分咗食神同傷官，咁你講下有咩區別啦？食神頭先你講咗啦，食神會比較上享樂嘅，但係佢個思維上同埋想法咧係會有種創新同埋有獨特性嘅。嚇，咁啊傷官咧個發展同埋發揮咧比較上有啲野蠻嘅性質嘅，有時管佢唔住嘅，有時諗嘅嘢同埋講嘅嘢咧跳脱咗嘅。係，尤其是坐喺隔離嗰啲人咧，喂，你講得過位咗啦，唔好再講啦。你講緊你啊，師傅點緊我啊，我聽得明㗎。所以咧要收斂下咯，傷官價。師傅，我哋講到月令未講到價，師傅過激，師傅已經開始過激。師傅你不如點個名啦，好唔好啊？你話就係呢位安南小姐。我哋講翻第5個啦，好啦，唔好講我啦。好啦，最後一個啦，咁啊月令係同我啦，係，咁啊同我即係土命人，咁啊地支係又土啦，比劫咯，又或者係火命人，咁啊地支又係火啦，所以變得咧呢啲係比劫啦。比劫咧就即係同我嘅五行啦，咁呢一類人咧就比較上會有啲領導性嘅人物啊，甚至乎工作上咧有啲領袖嘅地位啊，或者甚至乎帶領嘅團隊啊。高層得嚟咧，佢係唔係最高？即係高層嘅高總裁辦嗱，總之嗱，比劫咧，即是同我嘅五行啊嘛，成日中意一大班人、一群人去做嘢，所以變咗有啲領袖、有啲領隊或者係小頭目咁咯，所以變得佢工作上唔會單獨行事嘅，所以呢個比劫嘅月令的話咧嘅人咧，都會係一啲創辦人啊，或者甚至乎合夥人啊咁嘅性質嘅。哇，咁好似好正喎！比如話我就好中意朋友多啦，但係我又唔係比劫喎。其實咧，比劫古代嚟講咧係把雙刃刀嚟嘅，好就幫手，唔好就捅你一刀喎。哇！係啊，兩面三刀。你唔係有個比劫嘅前男友嘅咩？唔好講呢啲啦，過咗，我全部冇前男友㗎。唔係我聽過佢講嘅時候係咁嘅喎，即係佢話一開波嘅時候即係對佢好好啊，係啊，一齊啊，到咗後好面嗰陣時反晒插佢，係啊，係咁嘅，所以變咗比劫咧係雙刃刀嚟嘅。咁你知唔知咩叫雙刃刀啊？我食神嚟㗎，我知啊。嗱係咁樣嘅，呢把刀咧有2個人，中間咧有個啤領，呢度有個握手咁樣。咁呢把刀咧，你咁樣嗰把刀就會轉，係啊。咁有時候咧，呢把刀咧可以吉到前嘅人。咁佢轉嗰時候咧，有可能吉到你嘅隊友。即係都即係前又得，後又得。係啦，所以變咗雙刃刀咧，好好啊！同佢好朋友的話咧，係一個好好嘅幫手，甚至乎幫你一齊去揾錢你嚇。如果唔好的話咧，就係真係反目成仇咧，喺背後咧插你一刀。咁都要注意啲㗎啦，其實。咁梗係啦，小心啦。成件事都要睇翻成個八字先可以再做定奪。斷佢係一個好人定壞人咯。係嘅，好嘅，嗱，雙刃刀開始。OK，黑乜摸咩都得啦。好啦，咁啊頭先因為師傅講咗好多安南唔啱聽嘅嘢，咁啊安南過去掹咗個電掣，係搞到我哋佢唔係用念力之後。係啊，我用法力啊！呢塊頭髮油晒你已經。係啊，燒晒電。係啊，搞到我哋前面素材冇咗。嬲啊！係唔緊要，咁啊，我哋師傅仲有其他知識可以補充下嘅，係咪？頭先我哋講到嗰個月令嘅十神關係㗎嘛，我哋分咗5種啊嘛。其實仲有個地支順雜論嘅。順雜即係順同埋雜，但係點樣去睇呢個順同埋雜？始終我哋地支咧有主氣同埋餘氣㗎嘛。咁有啲地支咧得係主氣冇餘氣嘅。嗰啲咪純啲咯，有主氣有餘氣嘅嗰啲咪會雜啲咯。地支下邊仲有一排好細嘅字仔嘅，即係又係有五行屬性嘅，嗰啲就係餘氣。係啦，咁打個比喻啦，地支個人字人藏甲丙戊啊嘛，嗰個有人甲丙戊咁咪嗰啲地支有餘氣咯。但係個地支條卯都係木啊嘛，卯嘅主氣係得乙木啫，係冇餘氣嘅，咁咪純咯。一個嘅就為之純。2個及以上嘅就為之雜。雜啦，係啦，所以變得咧子午卯酉咧係呢個四正，亦都係桃花腳。呢啲咁嘅字咧係比較專一啲，目標感咧會專注啲，同埋會有種從一而終嘅想法嘅。即係打皇帝宮，但係又即係一個皇帝宮打到死。係想法得個專一啲咯，所以唔會有其他想法嘅。有雜氣啲話想法比較多啲嘢。咁我其實又係嘅，你係有啊嘛？因為我就係
有月啊嘛，係咯，我都係上一份工打到死，但係成日都遇唔到呢啲。就係因為你雙官格啊嘛，轉下先啦。師傅啊，攻擊性咁強嘅呢一期。唔係咁樣嘅，因為八字咧，事關都係有8個字。係。仲有其他字要睇嘅，係啊。所以事關咧八字真係有8個字嘅，咁你單憑2、3個字咧都係好難定性嘅，係嘛？冇錯。但係如果咧大家都想學呢啲更加複雜啲嘅去睇命嘅方法咧，深沉啲嘅。係啦，我哋振龍師傅咧近排啊推出咗我哋嘅免費公開課啦，大家如果想報名嘅話，可以添加翻我哋小助理嘅 WhatsApp，咁啊可以上課啦。係啊，同我哋一齊去學習我哋嘅振龍派八字。係。跟住我哋講第2種啊，四副位啊，神出丑味。啱晒啦，咁啊呢啲咁嘅土氣啦，土氣雜氣比較多啲啊，所以變得咧佢又係屬於土，亦都係會屬於另一啲五行嘅性質，所以變咗佢又唔完全土嘅，所以變得咧佢嘅技能比較多啲，性質比較多啲，想法比較多啲，咁啊所以變咗命格上咧都比較上偏多想法咯。自由職業咯。自由職業啦，有好多兼職嗰啲咯。可以啊，甚至乎上一得二嗰種咯。都好事嚟嘅，俗話有得講噶嘛，技多不壓身，係啦。師傅之前即係又去做金融財進啦，又學習八字啦，嗰個學習八字係興趣啦，興趣跟住鑽研啦，鑽研跟住成為一個事業啦，咁啊都係一種係一個嗜好嚟嘅。好啦，跟住講第3種啦，咁啊第3種就係4逆馬啦，咁啊4逆馬就係人生自害啦，因為人生自害係每一季嘅開始第一個嘅轉變啊月份嚟嘅嚇，所以變得咧就動多啲啊，會係個性質會容易跳槽啊，甚至乎個野心比較大啲，機心比較大啲咁嘅性質咯。咁咪適合多走動嘅工作咯，比如話我喺呢間企業要派我出去出差啊，成日跑嚟跑去啊，或者出國啊，呢啲咪啱佢哋做咯。啱㗎，係咯。即係我覺得佢哋個鬥心可能會強啲咯，因為佢哋可能會不安於現狀。係啊，佢一有機會就會睇有冇機會去更好嘅公司。係啊，所以佢特別追求有啲新鮮感㗎。係啊。咁我哋師傅講咗咁多命格，有冇屏幕前嘅你呢？如果冇你呢，都冇所謂嘅，可以喺我哋嘅評論下邊留言，或者係添加我哋小助理嘅 WhatsApp 都 OK 㗎。頭先講咗5種命格，一定有其中一種嘅，每種冇有第6種嘅，佢有第6種嘅，所有嘅都講晒啦，點會冇咧？會有第6種，會有外星人命格嘅。所以月令咧係你個天賜藍圖咧，睇下你點樣裝修嘅風格由你話事。係嚇，所以命運都係由自己主宰比較好啲嘅。其實事關咧，你根據自己呢個命格啦，其實就係內心想法去做適合你自己內心嘅工作，你都會做得更加得心應手啲嘅。所以認清自己個命格，認清你嘅月令係啲咩性質，唔好行錯路，唔好行錯方向，否則你會有種懷才不遇嘅性質㗎啦。係嘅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日聽振龍師傅教咗我哋咁多點樣去揀自己職業啦，咁啊希望各位觀眾咧都可以通過呢啲知識啦，去睇清自己究竟啱做邊一行。如果仲覺得唔係好明或者唔係好詳細，仲有疑惑，唔緊要。咁我哋師傅咧最近都推出咗呢個八字嘅公開課，大家如果想了解嘅話，可以添加翻我哋小助理嘅 WhatsApp，咁啊可以報名上課啦。係啊。係啦，冇錯。咁我哋今期節目到呢度就差唔多啦。如果中意我哋嘅話，記得 follow 翻我哋嘅 channel。我哋下一期再見啦。拜拜。